오빤 강남스타일. 강남스타일.喂，邊位啊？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啊，做乜事啊你？聽得唔係幾清楚喎，沙沙聲喎，你喺邊度打過嚟啊？我喺深圳打嚟㗎，所以啲信號收得唔好，所以有啲窒窒地。你估我係邊個啊？哦，你係我個孫啊，豪仔啊？係啊，我係你個孫啊，豪仔啊！我咧喺深圳揸車就撞到人哋架車，咁而家要人哋要我賠錢，要賠6萬蚊。咁我而家咧俾人咧運咗喺酒店啊，佢話要收到錢先至可以放我出去。有冇傷人啊？你有冇事啊？我冇受傷。咁你睇下，盡快咧匯錢過嚟啊！你可以咧就咧攞咗啲錢去找匯店匯過嚟。哦，咁樣我一陣去銀行攞定，然後咁樣點俾你啊？我一陣間咧就會咧微信個戶口 number 俾你，咁你照匯過嚟就得㗎啦。好啊，你個一陣間寫清楚個戶口號碼，我就去匯俾你啦嚇，小心啲啊嚇。嗯，好，拜拜。係啊，到時咧我翻到嚟香港咧就會還翻啲錢俾你㗎啦。唔該你啊，公公，我揾唔到第二個幫我㗎啦，你快啲去搞啦。好，公公，拜拜。喂，喂，你好啊！今日咁坐當嚟搭我，一嚟，隨便。除咗鞋先，唔使除鞋咧。哦，又隨便坐。多謝。今日咁得閒咧，咁啱嚟探下我啊！哦，哇，身體幾好嘛？可以，覺得多謝。咦，奇樂警訊喎嚇！哇，仲有架車仔添啊！哇，去街市買嘢，去街行街帶埋去啦。多謝晒啊！係啦。喂，我唔好企呢度啦，我煲個糖水啊，一陣間大家飲碗嚇。好啊，哎呀，我無聊睇緊電視係嘛？哦，好點啊？最近身體點啊？可以啦。有冇得行啊？去平台行下啦，朝頭早咁同啲街坊吹下水啊，咁樣。呢頭涼咗喎，又着多件衫。有啊，我哋啲隨時準備着多件嘅啦嚇。你哋都冇乜嘢啊嘛？大家都好。哦，你哋做咩咁多錢都？係講起啲啊。咩事啊？今朝個孫咧就打電話嚟，話喺大陸撞咗車，話要賠翻啲錢人。我問佢幾多錢，佢話5-6萬，咁我就去銀行攞6萬蚊。你哋唔嚟，我已經出咗門啦。佢俾咗個賬號，我匯翻去俾佢哋喎，咁樣咯。哦，咁樣。咁你有冇打個電話了解下，或者揾佢啊？我打唔到佢個電話啊。我打唔到電，咁咪又揾咗阿女啊？哎呀，揾阿女試下啊！睇下問一問阿女啊！係我真係我打個電話。係咯。係啊，真係。我喂，阿女啊？邊位啊？老豆。啊，係啊。咩事啊？冇啊，早上個零鐘頭咧，阿豪仔打個電話嚟話喺大陸撞咗車，咁咧叫我匯啲錢俾佢，咁啊話要5-6萬蚊咁樣，我就啱啱去銀行攞6萬蚊翻嚟啊，咁佢俾咗個賬號我諗住又匯俾佢，咁我諗打個電話又揾唔到佢喎，你揾唔揾到佢啊？問佢啊？
哎呀，你傻嘅！琴晚佢一早翻嚟瞓覺，今朝一早翻工，而且佢都冇大陸駕駛嘅執照，點會撞親人哋咧？你俾人呃真啊！哎呀，你有冇過咗數俾人哋啊？未啊，而家仲喺都未出門會。你唔好理佢啦，佢千祈唔好話一講錢你要知會下我哋啊，要話你問下我哋有冇咁嘅事先啊，一定要打到先啊！係啊係啊，我就花晒咁多錢啊！打唔到俾佢，諗下打個電話同你問問。假如真係揾唔到我哋嘅，你就打個電話去報警咯。哦，明白。哦，好啊好啊好啊，咁啊知道啦。小心啲啊嚇！好啊好啊，拜拜拜。唉，我哋精明嘅老人家，你應該就問一問個女嗱，而家證實咗啦，個女話冇啊嘛，阿孫又冇內地嘅駕駛執照，咁啊點有可能喺內地撞車咧？所以你一定要記住，如果係唔明白嘅、唔清楚啲電話，你就要打個防騙電話18222，咁就可以清楚啦。係啦，哎呀，好在又唔係俾人呃鬼咗都唔知啊，好在冇嘅。哎呀，收翻埋啲錢先啦。哎。